呢個花園咁大嘅別墅，你一定要睇過嚟啦！呢個花園實在係太大啦，450方嘅佔地，而且嚟講兩邊都係單邊啊，好稀奇嘅一間單邊獨立別墅，而且嚟講竟然有450方嘅佔地，大得有啲離譜嘅花園，你諗下可以用嚟做咩呢？可以做個泳池，做個涼亭。定係你究竟係想去點樣設置裝修咁大嘅花園先至咁靚呢？我諗下咗一下，呢間獨立別墅嘅花園咁大嘅話，一定係為數唔多嘅獨立別墅啦。而且嚟講呢，呢間獨立別墅呢個位置又靚，位於呢個魚龍山嘅地段，而且嚟講呢，而至依家賣緊嘅價錢亦都係比較實惠嘅。300幾萬就可以攞低呢一款獨立別墅，一棟3層嘅，真係非常之稀奇啊！呢間別墅嘅話，如果話裝百零萬嘅話，應該嚟講係非常之舒服嘅。一樓呢，配備咗一個長者房啦，中空飯廳，同埋呢一個廚房出去，仲有個單邊嘅位置，所以嘅話裝修起嚟真係諗下都係流晒口水啊！實在係非常之漂亮，非常之標圖服嘅。咁呢邊嘅話，如果係我會將呢個大廳移出到呢度，因為咧擴寬呢個大廳，花園咧都係一樣咁架勢嘅。睇完咗呢個1樓嘅情況之後咧，我哋先上去睇下2樓先。2樓呢，依家現時2個套間，中空呢個位置呢，仲預留咗俾你做房間嘅，就睇翻你自己想係保留中空定係整房間啦。2個套間嘅位置呢，都係整得比較大嘅。獨立別墅嚟講呢，每間房呢，其實呢，你做主人房呢，都係比較舒服嘅，同埋呢間呢係個比較細嘅套間。但係呢，如果話將呢一個陽台移出去嘅話呢，咁呢個套間呢，都相對於嚟講係比較架勢嘅。咁樣嘅獨立別墅呢，一定要認真嚟睇，你先係知道點樣設計得起嚟比較靚嘅。畢竟嚟講，300幾萬嘅獨立別墅，可能只有今年呢先會去到呢種價錢嘅。睇完咗2樓，我哋睇下3樓先。呢係個主人房個套間嚟嘅，所以呢3樓呢淨係整咗一個主人房個套間，而且呢仲配備住一個好大嘅露台啊！呢一個露台呢，就睇你點樣任意發揮啦。我覺得呢款別墅呢，請咗設計公司嚟裝修嘅話呢，設計好裝出嚟嘅效果呢，一定係非常之靚嘅。因為呢，佢呢個空間啊，好大個創作空間嚟嘅，所以嘅話裝起嚟嘅話，一定係非常之靚嘅。睇住呢個毛坯，我都可以想象到呢款別墅裝出嚟咩樣啦。依家嘅價錢380幾萬就可以攞低啦，並且嚟講價錢仲係可以傾價嘅。咁更多詳細嘅信息，你又想揾呢度嘅獨立別墅嘅話，因為佢周邊嘅人氣呢都係比較旺嘅，所以嘅話住喺呢度呢亦都係比較舒服嘅，旺中帶靜。而且嚟講呢個登賢路呢已經係1月份就通車啦，所以呢3分鐘就可以出到呢個沙鄉嘅位置啦，7日非常之方便啦。所以依家呢嚟買呢一款別墅呢，一定係最好嘅時機啊！更多詳細嘅信息，你嚟滴滴大方睇房啦〜